嚟到泳池边就梗系要玩水底机械人啦。呢部水底机械人八擎由15位科大嘅同学仔砌出嚟，除咗识喺水底游嚟游去，仲识做唔同任务。不过要控制佢一啲都唔简单，除咗要控制方向，仲要睇晒八个镜头，揾到目标完成任务。我而家咧就要亲自试下操控呢个水底机械啦，睇落好似好复杂啊！啊，有啲难控制啊！冲啊冲啊啊！见到啦见到啦！我咪夹咗啦，吓，是的。啊，我夹咗啦，好劲啊！啊，好开心，我已经夹咗啦。其实都冇我想象中咁难，只要好似打机咁样就得噶啦。睇落就好好玩啦，但研发嘅时候都几惊险噶。咁我哋喺第一次水试嘅时候咧，即系将个机械人咧摆落个箱度，水箱嗰度试啦，系有试过水底冒烟嘅。好彩佢哋改善咗，仲赢埋国际遥控机械人大赛添。咁虽然我哋呢一次比赛入边个池深得15米啦，咁但系喺现实生活中，海洋入边可以深到几百甚至到几千米。佢哋仲话透过水底机械人可以探测海床风险同维修海底工程，咁劲有冇谂过喺市场上卖先？都系我哋嘅最终目标啦，因为始终做部机械人出嚟，始终都系想对大家生活有进步。咁如果最后我哋嘅机械人真系有人赏识，将佢变成一样可以普及到嘅嘢，咁绝对系。希望迟啲都见到你哋喺呢方面大展拳噶啦！换生活，乐科技 ，Unwell-K。